我哋 IT 經理 Anna，哇，我懷疑佢識通靈㗎。上次我部電腦啊，都唔知搞咩用唔到，都未打電話揾 IT，佢就已經喺我後面講話你踢甩咗條線啊，真係好邪㗎！存檔嚇！但我啱啱先開始做㗎啫喎。叫你存檔就存檔啦。唉，得啦，safe 啦，safe 啦，人哋啱啱先開始做㗎啫嘛，麻鬼煩嘅。 3、2、1。Oh my god！你點知㗎？喂，WiFi 咪斷咗啊！個客仲等緊我開會㗎。IT，阿 Lauren，你下載緊嗰套霸道總裁愛上灰姑娘，不如熄咗佢先。冇啊，我就係想試下公司個 WiFi 快唔快啫嘛。得啦，已經幫你 block 咗啦。Oh, thank you。佢真係好勁㗎！咁實情你係唔係識通靈嘅咧？邊有呢啲嘢啊？其實我只係裝咗 Gunnar Network Monitoring System， 佢用圖表已經可以清楚咁樣顯示晒所有嘅網絡設備嘅狀態。唔同牌子、唔同設備，一部 server 90個 port， 一眼睇晒。好似 Karen 部機咁有問題，我仲會預先收到警告，提醒埋我喺邊度會出現咗問題。對一啲可疑嘅流量，仲可以做到實時偵測。所以 Laura 平時啲 BT 下載根本就同出我飯。Jason 啊，Karen 部機又壞咗啊！收到。